大家好啊，我係 Tim Sir 啊。大家係咪覺得炒股票賺錢好難呢？其實有方法呢，真係唔係咁難吓。我已經炒咗40幾年嘅經驗噶啦。咁啊，4日賺30幾倍嘅利潤嘅方法，你又學過未呢？你又睇呢幾分鐘嘅片你睇埋呢幾分鐘呢，你自然有答案噶啦。搵錢之路咧，就聽埋呢幾分鐘，你就係可以茅塞頓開，當然就可以學到啦。未來我開一個投資嘅班俾大家去讀啊。咁呢個班咧，我係將40幾年嚟嘅投資知識，喺退休之前咧回饋社會，寄售有緣人啊。唔收導師費噶我嘅費用一啲都唔收噶啦。不過當然大家要付出少少嘅課室費啦，不過好平嘅啫咁喺下個星期就開班噶啦，2月5號啊。咁呢度有個電話，大家係WhatsApp 去留位。而家我開始去揀我哋嗰個課程究竟有咩內容可以俾大家學呢真係非常之好價值喺入邊，內容就豐富，自然嘅咧可以教你咧買股票點樣去贏錢嘅方法點樣可以贏得到嘅咧咁樣。另外咧就試驗到炒期指啦，教你一個好穩陣揾期指嘅方法。有啲人中意玩期指啊嘛，我亦都會教下俾大家噶。尤其一個爆炸性嘅股票期權咧，更加值得散戶學啲非常係一個好好嘅項目嚟嘅，賺好多錢噶呢個呢3樣嘢都喺師班入邊咧逐一講俾大家聽噶。另外一個咧就點解大家冇辦法長期炒股票去賺錢咧？輪中贏下嘅啫，跟住又輸下，點解咧？原因就好簡單嘅啫，因為你用嘅方法係唔啱嘅，同埋用啲工具又唔啱嘅。有好多朋友咧就好中意用呢個保力加通道啦，其實又唔啱嘅。保力加通道咧用嘅方法咧要特殊嘅方法噶。保力加通道個頂去沽，個底去揸咧，呢啲完全都唔啱嘅。有啲咧就好中意用呢個平均線嘅。我咧就有教學生平均線，唔係教佢用，教佢睇啫，但佢知道平均線嘅道理嘅啫。如果用平均線嚟炒作咧，就通常咧就會高揸就低沽嘅。我哋就唔係好中意用呢個方法噶，我用其他方法教俾大家噶。大家咧一定要識得買在起升點，我會教俾大家噶。好多時咧，散戶贏唔到錢嘅原因咧，因為獲利嘅時候你唔識噶嘛，好高嘅時候最好獲利嘅時刻你又唔識，呢兩樣嘢你又唔識咧，又唔識買在起升點，又唔識買在獲利點咧，你點贏錢啊？贏唔到噶吓。例如我哋教俾大家嘅見底嘅特徵、見頂嘅特徵，你如果學到呢啲咧，我哋喺第二課都要教呢啲噶啦。舉個例啦點樣揾到大家留意呢個就係點樣揾到33倍嘅利潤。呢個咧我哋係攞呢個月嘅1月份啱啱過去嗰冇幾耐之前嘅啫呢個月發生嘅1月9號咧，我哋嘅天天報料嘅報俾學生聽咧即係241咧就好走勢強嘅。通常係買資料嘅同學都知噶啦，走勢強咧意思即係話可以買佢 call 或者買貨，如果話有沽壓咧即係買 put 咁解分析俾大家睇。呢個就係記住呢個方法唔複雜噶，你用得啱就得噶啦。我哋通常分析一隻股票咧，最緊要分析佢回升上嚟嗰個係咪底部嘅啫。底部個特徵咧，當然極度超賣啦 RSI 啦，同埋有呢個背馳作用呢個就係起碼見底嘅條件啦。呢隻241就有啦，喺前邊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底背馳同埋超買極度超賣極度超賣。然之後咧佢個 MACD 咧亦都有牛叉嘅現象，即係呢兩個指標啦，話呢個241咧喺5.04同埋5.04呢度咧構成一個見底嘅信息。但係見底嘅信息，我哋係講客觀環境可以見底啫，但係唔可以撲入去就咁買咯咁要睇埋其他嘢先至得呢個指標就係講個客觀環境，唔係講入市嘅行為噶。好啦，其後咧
呢隻嘢咧就發展到咧升穿咗個小阻力位啦，阻力位就升穿咗，咁啊更加就升穿埋呢個長期嗰個壓力線度升穿埋。嗱，咁啊根據阻力同埋壓力線嘅道理咧，呢個時咧佢已經係進入呢個中線嘅上升走勢㗎啦，有機會。咁喺1月9號嚟講咧，啱啱佢係突破呢個2日調整期嘅呢度個小旗形啊突破。咁呢一日咧，呢啲就係叫做起步位啦。調整完之後開始開車，調整咗開始開車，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起始點。所以1月9號呢日就係起始點嚟嘅。今日呢一日咧，大家都醒目啦，去掃佢啦，成交量大嚇，咁即係有人掃咯。所以1月9號呢日就係起始點咧，亦都步入呢個中線向好啊。所以我哋呢日咧就應該去買佢貨啦。咁如果你喺我哋 C 班咧，已經教你嘅期權啊，黑色嘅期權咧，我哋呢一日咧就嗌大家就買期權嘅。嗱，咁我哋就買呢個6個半嘅 call，6個半 call 嗰1月9號嗰日咧，佢係4個先嘅啫喎，4個先嘅喎，咁啊4個先買入啦。咁你唔使買多啦，買1000蚊好啦，冇咁大啦嚇，少少地1000幾百蚊就算㗎嚇。好啦，買完之後咧，哇，連續係咁飛上去喎，飆到好勁喎，飆到1月14號咧4日咋，好勁啊！出現大紅棍啊！嗱，呢隻大紅棍就喺嗰個10日嘅頂部啊，呢個就係我哋叫窮寇莫追嘅地方。我哋係呢啲個地方咧，就係適宜咧係要沽貨嘅，因為有機會進入調整噶啦咁就要食糊噶。但係佢去到1月14號嗰時，呢個 call 咧已經係升到1個3毫2嘅，咁啊最高收嘅，即係喺呢一日咧，你是但邊個位置去平倉咧，你都係賺噶啦。佢唔係話一見頂就即刻縮落嚟，冇機會食糊，唔係嘅，越遲食糊越正，去到收市食糊仲正。嗱，咁樣呢度係幾多倍咧？呢度咪33倍咯。嗱，呢個分析係咪好簡單，好容易咧？嗱，喺我哋嘅第二課嗰度咧，就會教 C 班嘅第二課咧，就會教呢樣俾大家噶咁大家如果識得應用我第4堂教嘅期權嘅道理咧，去買賣咧，如果攞嚟過3關咧仲勁，你買1000蚊都變咗3萬幾啦。咁如果你係過開關嘅，譬如過到6000蚊嘅，咁啊買落去咧，6000蚊買落去咧，咪成18萬咯咁所以過3關咧，即係呢啲咁啊。如果你識得用期權嘅化學個爆炸性嘅效應嘅話咧，咁你真係可以少錢都可以致富噶咁呢個詳細情況，我哋喺 C 班再同大家講啦咁C 班有2堂係講股票期權嘅，咁大家學呢個刀仔鋸大樹又得，學呢個收租大法又得咁啊坊間成日都講收租大法。嗱，呢個係我喺呢個2000呢個應該係2008年嘅經濟日報嘅訪問我點樣可以喺30幾萬2個半月咧炒到佢1000幾萬就係利用呢啲槓桿嘅爆炸性啦。嗱，呢度係一個呢啲係 statement 嚟嘅俾個記者做證人俾啲 statement 佢哋睇㗎。呢個係經濟日報嘅每星期一出嗰本週刊呢個。咁萬事行似啦，即係我哋呢個班咧都有照顧到啲好初步嘅散戶咯所以我哋第一課咧就要大家學啲比較穩打穩紮嘅功夫，即係我哋俗稱嘅陰陽燭啦。咁所以完全唔識呢個技術分析嘅同學咧都可以嚟讀噶，因為我哋一開頭就教你嗰啲陰陽燭嘅正確嘅用法。咁陰陽燭有啲同學識用陰陽燭都用得唔啱嘅，用得唔好噶例如舉個例啦，有啲見紅棍就去買，大陽燭就去買，其實錯噶咁你大陽燭咧喺底部咧，你就可以追可以買入啦，即係掃貨啦。我哋叫橫掃千軍啦。咁如果喺頂部，好似呢個例子喺頂部咧升咗幾個浪之後咧，咁就係頂部。咁你話我唔知咩叫頂部喎？喂，你連頂部呢啲你都唔識定嘅道理咧，咁真係要你上課啦即係你咁都唔識呢啲咁我呢啲頂部呢啲概念咧，我哋呢度唔講啦，呢啲唔係好深嘅概念我喺 C 班嗰先再講。咁高價區咧真係唔應該買啦，好似呢隻咁，呢度屬於高價區啦。你買完之後咧，佢就真係瀡落去嘅時候，佢成交率咁大咁咧即係大鑊瘋狂出貨啦咁真係瀡鬼咗落去。咁通常呢啲大紅棍咧，一定喺底部先至可以偏低區，我哋先去買嘅。咁我哋叫橫掃千軍。
咁你又唔識咩叫做偏低或者邊個底部有定義㗎嚇。咁我哋等到喺上堂先講啦，呢度時間好少啊，咁我所以講唔得咁多啦啊。咁另外一個比較風險高嘅，大家認為風險高啊，我就認為唔係啊，就係我哋第三課講嘅師班嘅第三講嘅呢個期指啊。咁當然啦，做期指嘅目標當然係賺錢啦嚇，個目標就係賺錢，咁不過佢唔賺得多，賺零用錢嘅啫。咁啊。咁嗱，我講過去呢一個月我哋嘅示範嘅期指俾大家睇下啦。一般人覺得炒期指係呢個風險高，但係我就覺得唔係咯。每日千零蚊做賭本就做本錢咁樣，日日咁去同佢玩。咁以前咧，我期指咧就炒得好密嘅，叫做閃炒啊。我示範嗰係閃炒，一日炒600幾轉都試過啊。但係由於散戶咧唔係適宜咁短。功力唔夠啊，所以我就創造個方法俾佢一日淨係炒得住嘅啫。咁呢個係我哋示範嘅，呢個月示範俾大家，好多同學喺度睇我炒嘅嚇，帶住帶我炒。你只要你讀師班就有機會參加呢個睇我炒呢個啦。你要讀師班先得嚇，咁就有機會睇我呢個示範嘅。每一日做一鋪嘅啫。咁呢個月嘅示範咧，嗱，因為我做呢段片咧，今日係呢個星期三啊嚇，咁28號啊嘛，咁啊聽日29號同埋30號。呢兩日咧未曾做到啊，咁未有結果，咁就去到目前嚟講咧，呢個月咧就贏咗16日咯，輸咗3日。其實輸咗3日咧，有2日唔係做得幾好嘅，唔係做得好，嗰2日都唔使輸，嗰2日做得麻麻地，咁啊輸3，但係都係輸3日，都係贏錢。咁呢個月都係贏800幾點啦。咁如果你大期咧？你大期咪4萬幾咯，細期咪8000幾蚊咯。嗱，咁我哋叫一日一注啊，一注唔係你一定做一張嘅喎。如果我睇你個承受風險能力嘅喎，你做3張大期一轉都得嘅喎。咁一個月就10幾萬㗎啦嚇。咁呢個就係讀我師班嘅同學咧，就有機會去睇我每一日去示範期指俾你睇嘅。嗱，咁過呢啲係我哋過往有6個月期嘅嗰次嘅嚇。咁好似呢一個咁樣，我哋3個月就贏2000幾點嘅。咁4、5、6月3個月咧有4000幾點嘅嚇。總共6個月咧就頭半年咧就都贏咗4000幾點嘅。嗱，咁我哋炒期指嚟講咧，係用個方法咧係好簡單嘅。咁大部分炒期指嘅人咧都炒唔到期指咧，係因為方法唔啱啊，同埋有啲甚至乎亂咁炒啊。嗱，我哋炒期指係唔用指標嘅，因為即使期指即係你睇指標咧，指標係好滯後嘅。我哋唔睇指標，睇指標係累死㗎嚇。咁亦都咧唔聽新聞㗎嚇。咁方法越簡單越好。咁我淨係用1分鐘嘅陰陽燭嘅啫。嗱，我哋唔用基本分析㗎，唔聽新聞㗎嚇。個圖頂下我哋跟個圖頂走嘅啫。咁用1分鐘就夠㗎啦嚇。咁我哋炒期指就好輕鬆嘅，我教你炒好輕鬆嘅。你唔得閒咧，揾個賓妹代你落注都得㗎啦。咁我哋一日做一注嘅，就撳完個掣3分鐘，跟住你可以唔使睇佢都得㗎啦。咁就係咁樣嘅，每日個零鐘，朝頭早個零鐘頭咁一鋪就算。頭先嗰啲都係㗎啦。你撳完之後咧，3分鐘之後咧，你又唔好睇佢啊，等佢自己得咗個結果出嚟就算。我教人炒期指就係炒到咁簡單。呢個咧就係我以前示範期指嘅喺公堂我放喺星期5朝頭早做示範嘅。我哋叫日層生煎，好多人睇嘅。亞洲金情世界都嚟訪問我哋呢個無線嘅新聞透視都嚟訪問跟住就俾稅務局請咗我去計數結果罰咗300幾萬。好啦，咁呢啲歷史嘢唔講啦呢個就係啲雜誌訪問我睇我哋自己炒得好似玩期指咁快咁樣炒，好似玩魔術咁樣。呢啲題外話我哋唔講啦。咁另外一個咧期權咧，建議大家學呢個值得學嘅期權，非常之好嘅。你可以愛嚟平啲買股票又得，你愛嚟做爆炸性，好似頭先個例子咁，一下就今個月啫嘛，就幾廿倍咁呢啲值得學嘅我哋喺第4、第5堂講嘅呢個咁呢個就係我哋鰂魚涌嘅個課室嚟嘅。咁人少我哋就會係7樓嘅，人多咧就會呢個係9樓㗎呢個人多，呢個係疫情之前影低㗎而家疫情之後咧，我就比較可以細班啲嘅，咁我哋就喺7樓嗰度開嘅啫。7樓咧就係坐90人嘅啫，咁我哋一班唔夠咁多人啦。我就唔收學費。呢個係要收學費㗎。呢一班上堂嗰啲人咧，呢一班係嗰陣時呢個係
8800蚊嘅一個 course 㗎，咁啊呢度收埋都幾百萬㗎，好犀利㗎。咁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嘅 C 班個簡介。咁大家如果係要問我嘢咧，要報名有啲唔明嘅，可以呢個 WhatsApp 我98408898，呢個係我個 WhatsApp 嚟㗎，你直接 WhatsApp 俾我，唔係員工㗎嚇，我係 Tim Sir 啊。咁你可以問我啲唔明白嘅嘢，可以問我嘅。咁呢個課程咧，我唔收導師費㗎嚇，呢個課程唔收導師費嘅。咁不過咧就要9堂咧都入邊嗰6堂係實體課嘅，有3堂喺度 Zoom 嗰度上嘅，有6堂嘅實體課。咁我哋要租課室㗎嘛，咁租課室一晚都幾千蚊嘅，咁同埋啲筆記費啊，同埋有啲伙計嘅員工嘅人工啊，咁呢啲咧就大家俾啦嚇。咁我導師我就唔俾㗎啦，我就唔使收㗎啦，你唔使俾我㗎，所以咧就係要交600蚊嘅。咁都好抵啊，或都幾廿蚊堂係咪？咁周圍都冇噶啦。咁我哋唔係上半個鐘頭啊，我哋上2個半鐘頭啊。我哋7點15分上課，去到9點45分㗎嚇。咁啊，上幾個鐘頭㗎嚇。咁咧就，但係我會送翻啲嘢俾大家。嗱，我哋會回贈翻呢個810蚊嘅資訊費俾大家。嗱，咁一個係呢個天天報料嘅。頭先嗰個期權1月9號咪就天天報料咯，每日都報一次咯。下晝俾你，上晝報期指，下晝就報股票期權嘅。咁另外一個就每週錦囊嘅，係分析每一週嘅未來一週嘅走向啊、大勢啊，同埋美股啊有咩好做啊？啲美股都講埋俾大家聽㗎嚇，呢個資訊咁就送俾大家嘅嚇，咁非常之消息。咁係有興趣嘅揸緊報名啦，或者你自己覺得好淺啊，或者唔得閒啊，咁你都介紹俾啲朋友嚟啊，介紹啲朋友嚟啊，咁多多幫忙介紹啲朋友嚟。咁呢個係我回饋俾社會嘅行為嘅行動嘅。咁請大家多多幫忙啊，知識傳承落去俾大家。好，今日同大家講解到呢度啊。咁你哋想睇 Tim Sir 小知識咧，自己喺個 YouTube 嗰度 search 啦。拜拜。